各位观众，我是 Kenny Chiu 赵锦荣，再次欢迎大家回到龙翔频道的周一长谈。在我们加拿大人全世界来说，我们的寿命呢，人均寿命都叫长的，但是在加拿大里面有一种的病患呢，其实就很多加拿大人呢都受到这种的病患来缠绕住的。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糖尿病了。究竟糖尿病是什么呢？糖尿病的成因是什么呢？亦都係喺我哋嘅社區裏面，會唔會有特別有部分嘅人，因為佢哋自己嘅族裔背景啊、性別啊，又或者係佢哋嘅生活起居飲食嘅習慣啊等等咧，係令到佢哋特別受到糖尿病嚟到影響同埋纏繞住嘅咧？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好希望能夠花少少時間嚟到去同大家講講糖尿病呢一個嘅主題。今日咧好高兴，我哋有机会请到温哥华沿岸卫生局嘅 Queenie Lau， 系呢个注册护士咧，喺我哋当中同我哋嘅解释，同埋咧去分析，讲讲呢个糖尿病嘅成因，糖尿病嘅一啲嘅喺我哋社区当中嘅问题。咁喺我哋问呢个问题之前咧，我哋首先嚟到欢迎 Queenie 我哋当中啦 ，Queenie 欢迎你。Hello， 你好。咁咧，我哋即系唔好花太多时间啦，一讲你就跳落去讲先。糖尿病呢一個嘅問題，究竟咩叫糖尿病呢？中文叫糖尿啦，係咪即係話啲糖入咗啲尿裡面啦，定係點咧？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一下？如果我哋喺電視機旁邊嘅朋友，佢哋如果係真係唔係好明白嘅時候，究竟乜嘢叫糖尿病呢？咁其實咧，糖尿病咧係本身咧血糖喺血液入邊嘅糖分過高。咁其實點解喺血液裏面的糖分會過高呢？就是本身呢胰島素方面出了問題。有些人呢胰島素呢分泌得不足夠，或者沒有胰島素分泌，又或者呢身體上面呢是不可以能夠有效地去用到他們身所製造出來的胰島素。我們或者很多時候跟醫生說呢，就會有些英文的即名詞啊咁樣啦，糖尿病英文就係 diabetic 啦，或者 diabetes 啦。咁胰島素中文係咩？英文係乜嘢啊？係 insulin 嘅。insulin，OK。咁如果胰島素出咗問題，咁就會咧令到咧嗰啲葡萄糖喺血液入邊咧聚積，咁長時間聚積咧就會出現咗好多問題啦。咁亦都係會引致個血糖過高，咁我哋就係叫糖尿病啦。咁所以胰島素本身，它出現了問題，或者是產生得不夠、分泌得不夠，又或者是缺乏個功能的時候呢，就讓到糖流在血裡面，就循環了整個的身體，包括我們的尿液當中呢也都有很多的糖分在這裡，是會通過尿液去排出來的。因為這個是本身呢身體呢怎樣去減低自己的糖分呢，它都會作出一些反應，身體的反應啦，所以呢就當糖分在血液入面很高的時候，它就也都會通過尿液排一些出來。我們常常聽人家說有不同的糖尿病的第幾型啊，諸如此類，究竟既然是說即胰島素不夠多或者不夠好有問題啦，可能為何會有這麼多的種類之分呢？你可不可以跟我們解釋一下？其實呢糖尿病是分開三大種類的。一型糖尿病啦，一型糖尿病咧就是有啲病人咧就係佢哋有好少嘅胰島素產生出嚟，甚至乎有啲病人咧係冇胰島素產生出嚟嘅。咁第二種類嘅咧就係叫做二型糖尿病啦。咁二型糖尿病嘅病患者咧，佢哋係有胰島素釋放出嚟嘅，不過咧佢哋嘅劑量咧可能唔夠啦、唔足啦，同埋咧身體咧亦都唔可以好有效咁運用咧佢哋釋放出嚟嘅胰島素。咁而第三種類嘅糖尿病咧就叫做妊娠糖尿病，咁就係當懷孕嗰陣時候咧婦女咧有嘅糖尿病。咁呢三種嘅糖尿病咧，我想知道究竟係唔係一種嘅病嚟嘅，定係一種身體上嘅破壞啊？而呢種嘅破壞
又或者係病究竟係咪可以去康復到嘅咧？嚟到重新，即係譬如話到有一日咧，嗰、那個胰島素嘅分泌能夠達到一個正常嘅水準啦。咁無論係一期第一種、第二型或者第三型都好咧，究竟呢一種算唔算一種病態？而會唔會可以係康復到嘅一種嘅病？咁其實糖尿病咧係一種疾病嚟嘅。咁咧，糖尿病係唔可以去醫治，即係醫好嘅。咁一旦有咗咧，就會跟你一世噶啦。咁但係咧，配合唔同嘅生活方式啦，同埋藥物嘅治療咧，咁可以咧有效咁樣控制個血糖水平，咁就令到咧一路可以控制得到。咁但係當然啦，如果轉翻轉頭講話，個血糖一路控制得唔好嘅話咧，咁糖尿病咧就可以好嚴重嘅。咁點解會有啲人會覺得呢一個係富貴病？即係如果係後天引致嘅話，咁同埋會唔會有啲係真係富貴病？即係話你爸爸媽媽有錢，或者係你生活好嘅時候咧，就會即係令到你下一代啊等等諸如此類，係咪遺傳落嚟㗎呢一種嘅病？咁點解呢一種病會俾人俗稱叫做富貴病呢？咁可能咧有啲人大飲大食啦嚇，咁啊哇好有錢啊，咁啊出去日日出去食飯，咁又用汽車代步啦，又減少咗搭公共車啊，或者出去行啊步行啊咁嘅時間，咁又或者係成日都會對住個電腦啦，或者平板電腦，咁啊減少咗運動，咁啊引致咧就好多疾病，好多好多嘅血糖問題出現咯。咁變咗咧，就可能依個咧就會俗稱叫做富貴病嘅。咁但係其實咧如果遺傳，即係佢咧就唔會傳染嘅呢隻病。咁但係咧，如果係有爸爸媽媽有血緣關係嘅父母或者兄弟姊妹咧係有糖尿病嘅話咧，咁自己本身咧會得到二型糖尿病咧個風險咧就會高啦。咁即係其實換句話講，尤其是喺我哋今日富裕嘅社會嘅裏面啦，就算一啲普通人家好似我咁樣啦，如果係習慣咗係唔係做多啲嘅運動，而食嘅方面亦都唔小心嘅時候咧，再加上自己嘅父母親或者係一啲血緣嘅兄弟等等，佢哋都係有相類似嘅一啲嘅症狀咧，其實我有得到糖尿病嘅機會，其實都會好高。係啊，個風險會高㗎。我尤其是如果淨係掛住喺電腦面前睇我哋嘅周一長談又好啊。其他嘅節目都好咧，成日掛住坐喺度，唔去多啲嘅運動喐動咧，其實呢個一個問題嚟㗎嘛。係啊，因為又會引致中央肥胖啦，咁變咗就當脂肪積聚嗰陣時候咧，亦都係會令到胰島素嘅功效咧冇咁好嘅，咁所以亦都會引致血糖會高。喺全世界嚟講，究竟呢個問題喺加拿大喺我哋 BC 省？在我哋低陸平原嗰、那個嚴重性有幾大？會唔會加拿大其實已經係好好嘅？或者係加拿大裡面嘅 BC 省，我哋係最健康嘅。又或者 BC 省裡面嘅我哋嘅大溫地區低陸平原大溫地區咧，其實我哋會唔會已經係做得唔錯嘅？定係啱啱相反，可能特別衰嘅咧？咁咧根據報告咧，加拿大2015年咧就大約係有340萬人喺加拿大裏邊咧係有依一個嘅糖尿病嘅。咁最新啲嘅報告啦，2018年嘅報告咧，亦都講咗咧，喺每三個加拿大人咧，就有一個咧有糖尿病或者前期糖尿病嘅人嘅。咁變咗而講前期糖尿病人咧，就大約咧喺加拿大咧就有600萬人有依個前期糖尿病。咁講講前期糖尿病啦，其實前期糖尿病咧就係一啲病人，佢哋個血糖咧都比較高，但係又未高到咧去話去證明係有二型糖尿病嘅。咁但係咧報告都顯示出咧，如果有前期糖尿病嘅病人，佢又唔去理嘅話，咁喺8至10年內咧，會有一半嘅前期糖尿病人咧會演變成咧真正嘅二型糖尿病嘅。咁到時就唔可以去逆轉翻轉頭，係啦，到時就唔可以逆轉啦。
咁對於某會唔會係特別有一種嘅族裔啊，又或者係特別嘅年齡啊、性別啊，係會特別容易染上糖尿病嘅咧？我哋知道，譬如話喺我哋嘅南亞裔嘅朋友嘅裏面，佢哋因為可能某種嘅生活嘅做慣例咧，係令到佢哋患糖尿病嘅風險特別高嘅喎，係咪咧？冇錯嘅。咁包括咧，其實譬如話年齡啦，以前咧加拿大糖尿病協會咧就係話40歲嘅以上嘅人士咧就會有二型糖尿病發病啦。咁但係其實最新嘅加拿大糖尿病協會嘅指引臨床指引咧就已經指出咧依個年齡咧係越嚟越後生啦，就變咗由40歲咧去跌到落25歲之後，即係25歲以上就發病。咁再加之咧，我哋中國人啦、東亞人咧，例如中國人啦、越南人啦，或者南亞人啦，即係印度人啦，咁咧佢哋我哋嗰、那個依一種種族嘅人咧，亦都係咧較高風險咧會有依個二型嘅糖尿病嘅。如果唔處理嘅話，唔去用藥物嚟到幫助或者改變自己生活嘅習慣嘅話咧，糖尿病有啲咩後果㗎？糖尿病咧，其實就可以好嚴重嘅。咁根據資料顯示咧，統計咧，65%至80%嘅糖尿病人咧，佢哋會死於心臟病。而咧多過一半嘅糖尿病人咧，係會有唔同程度嘅腎衰竭。咁如果譬如話一個糖尿病人長時間都唔能夠可以控制血糖。咁長時間嗰個血糖水平都好高嘅話咧，就會造成好多嘅血管破壞啦、心臟嘅破壞啦，亦都咧令到咧糖尿眼、糖尿腳同埋中風嘅風險咧增加嘅。所以呢啲一切我哋都要非常之小心。係啦，我想翻到去糖尿病嘅成因嗰度，咁你講到係胰島素啦、insulin 啦，究竟？insulin 點樣令到我哋喺血液當中嘅糖分咧係冇辦法去降低或者係令佢提高咧？咁其實咧，因為當你食物消化咗之後咧，咁咪形成葡萄糖，咁身體咧上咧正常嘅人咧就會感應到啊，你食咗嘢咯喎，咁你就會釋放一啲胰島素出嚟。咁、那個胰島素咧就會打開一個門口啦嚇，咁就係打開血液即係、就是、血管同埋細胞中間嘅門口，就令到咧葡萄糖喺血液入邊咧可以進入個細胞入邊。咁但係因為咧胰島素出咗問題啦，因為頭先都講佢哋個劑量可能減少咗啦，或者佢哋變得冇咁靈敏啦、那個胰島素，咁咧變咗嗰啲門口咧就唔能夠打開啦。咁變咗嗰啲葡萄糖咧，就會積聚咗喺個血管入邊啦。咁所以可能喺血管裏面好多嘅血，但係細胞裏面咧，卻係得唔到需要嘅糖分嘅喎。係啊，亦都解釋咗點解有啲嘅糖尿病患者咧，可能喺突然之間係即係突然之間缺乏糖，會成個人軟曬或者非常之疲倦。係啊，同埋會突然之間暴瘦嘅。如果一啲血糖好過高嘅糖尿病人咧，佢哋個體重會突然之間咧去減輕都得。咁糖尿病同糖或者係同 sugar 呢一樣嘢咧，有冇直接嘅關係㗎？定係我其實本身我不嬲都唔中意用糖嚟到喺我食用嘅裡面㗎啦，會唔會就係、是能夠避免到有糖尿病嘅產生？咁其實一個正常嘅人咧，好中意食糖啊，好中意食甜嘅嘢咧，咁身體上咧佢哋會放翻適量嘅胰島素去處理翻嗰個糖分。咁但係咧，相反，如果係一個有糖尿病嘅人啦，或者前期糖尿病嘅人咧，佢哋嘅胰島素出咗啲問題，或者唔夠胰島素，咁變咗咧，當你食咗咁多糖嘅嘢咧，身體就冇辦法啦，去有效咧去處理嗰啲糖分啦，咁就變咗啲糖分就積聚曬喺啲血管入邊啦。但我亦識得啲老人家同我講，我唔中意食甜嘢嘅，我淨係中意食粉飯面。即係呢個四大發明嘅啫，粥粉面飯嘅咁所以我唔應該會有糖尿病嘅，因為我唔中意食甜嘢噶嘛，係咪一個嘅錯誤嘅理解咧？因為咧我哋簡單啊咁講啦，其實咧葡萄糖咧係一啲好簡單嘅糖分，咁但係佢點由啲乜嘢去轉化成呢個葡萄糖咧？就係碳水化合物。係啦，咁碳水化合物當然包括啲咩呢？包括澱粉質啦，即係我哋中國人最中意食嘅粥粉麵飯啦，嚇咁同埋一啲奶類啦，因為有奶有乳糖啦，水果入邊咧都有一啲嘅水果糖、果糖喺入邊嘅，咁呢啲咧都其實咧入到去身體之後咧係會去轉化成為呢個葡萄糖。
咁所以如果我哋唔小心嘅話，縱使我哋冇直接食到糖或者糖分，但係如果我哋食太多嘅澱粉質嘅時候，或者係奶類嘅產品嘅時候咧，其實都會引致到個葡萄糖血糖個過量咁樣。嗯，係啊。Queenie， 我想問多你一個問題，我唔係好明咧點解呢個同個人嘅即係生活嘅 lifestyle 好有關係啦。我哋啱啱講過開玩笑咁講啦，如果你坐喺度睇電腦睇得太多啊，又或者你自己本身唔係好習慣去運動啊，但係我平時食嘢都好小心噶啦，又唔食多澱粉質嘅嘢，甜嘅我又唔食啦。咁點解因為自己個即係生活嘅習慣而會影響到嗰個嘅insulin 嘅即係帶糖分嘅問題咧？咁其實咧，通過運動啦，當運動嗰陣時候咧，自己釋放出嚟嗰啲胰島素咧，會變得更加靈敏嘅。咁所以如果相反一個人啊，食完嘢又唔喐，坐咗喺度掛住睇電視，咁佢哋自身出嚟嗰啲胰島素咧就冇咁靈敏啦，咁個身體就冇咁有效可以運用到嗰啲胰島素。咁同埋咧，如果有一個建立咗一個良好嘅運動習慣啦，咁亦都可以改善體重啦，同埋減少咧中央肥胖嘅問題。咁佢除咗一啲中央嘅脂肪咧，亦都係直接咧會令到自身嘅胰島素咧係更加有效嘅。哦，所以一個很活躍的一個習慣呢，其實是有幫助到釋放這個胰島素在身體裡面，以致到更加多的糖分能夠去給到細胞，而不會流失在血液當中造成破壞，是不是對？是啊，會令到自身的胰島素呢變得更加靈敏的。嗯，那我想問一下沿岸衛生局又或者是其他一些有關的機構，譬如說我們的糖尿病協會等等，有些什麼的幫助可以給到我們的觀眾或者我們社區的各個加拿大人呢？其實呢，我們就很鼓勵糖尿病患者啦，或者有高風險的人士啦，就是譬如說有前期糖尿病的人呢，就多些跟家庭醫生做一個跟進病情。咁另外咧，我哋咧亦都有依一啲嘅糖尿病教育課程。咁我哋咧就係用華語，即係廣東話或者國語去教授嘅。咁係通過唔同嘅譬如話護士啊、註冊護士同埋註冊營養師咧，咁啊教佢哋點樣健康飲食啦，點樣有效咁樣去控制血糖啦，究竟血糖要維持喺啲乜嘢嘅水平啦，做啲乜嘢嘅運動嚇等等。去有效咁樣控制佢哋嘅自己嘅血糖。咁從人嘅生活習慣嘅裏面，有啲乜嘢我哋要改進咧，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自己嘅咧？其實咧，好多方面咧會影響血糖嘅水平嘅，包括飲食啦、運動啦、藥物啦、疾病、情緒同埋壓力咧，呢啲都會咧直接咧影響咧嗰個血糖嘅。咁所以如果我哋係有呢啲特別壓力大啊、情緒有病啊，或者我哋生活嘅習慣不嬲都係咁唔好嘅時候咧，我哋嘅朋友更加需要留意到呢幾方面啦。會唔會係到一個地步咧，係會太遲嘅，已經冇辦法去逆轉翻過嚟啊，或者令到我哋嘅身體其實已經係冇辦法改到嘅咧？咁頭先都講啦，即係糖尿病係一個終身嘅疾病，咁一旦有咗咧，就冇可能再逆轉噶啦。不過咧，通過一個健康嘅生活，同埋藥物嘅控制咧，係可以咧好有效咁樣控制嗰個血糖咧，維持一個穩定OK 嘅水平嘅。咁所以其實都可以控制到，或者減低嗰個禍害冇咁犀利。係啊，同埋永遠都唔會太遲去學習嘅。所以咧，我哋都建議咧，無論有咗糖尿病幾耐嘅人士咧，都嚟參加我哋嘅課程，咁去多啲去了解自己，去點樣管理好自己個病情咧。有冇多啲嘅資料俾我哋啊？如果觀眾當中係有興趣，真係參與到嘅，會唔會你可以有啲電話或者點樣聯絡你哋咧？咁樣咧，其實咧，我哋溫哥沿岸衞生局咧就有兩個嘅華語課程嘅。咁如果係有糖尿病嘅人士咧，就可以參加我哋嘅華語糖尿病教育課程啦。咁依個就係有兩堂嘅課程，咁每一堂咧就係5个钟头。咁啊，包括咧就有註冊護士啦，同埋有註冊營養師咧去講解唔同嘅飲食啦。應該我哋譬如話中國人哇，中意食飲茶個，又中意去食粥。或者去食粽啊嚟緊嚇，咁啊應該要點樣去選擇啦？亦都咧會教
大家咧，即係譬如話有啲乜嘢類型嘅運動咧係適合糖尿病啦，亦都咧教佢哋點樣定立一啲目標啦，去改變自己嘅生活習慣啦。咁亦都教佢哋睇下自己嘅血液報告啊，自己嘅血糖管理咁樣。嗯，明白。咁依個就係、是可以去報名嘅，去中橋互助會嗰度報名。另外有一個課程咧，就係俾未有糖尿病嘅人士，就係叫做預防慢性疾病嘅第一步課程。咁呢啲咧就係適合咧冇糖尿病嘅人士去參加。咁亦都係有護士同埋有營養師去教導點樣飲食啊，啲簡單嘅飲食同埋一啲點樣健康嘅運動啊，去保持住自己個身體。係啦，如果嗱，跟住我有幾個問題咧，就去。問，我喺我哋社區嘅裏面咧，可能會有啲係似是而非，又或者係似非而是嘅一啲嘅講法。咁有啲人就譬如話，第一個就係、是如果我係好似你啱啱講嘅第三種嘅第三類嘅糖尿病，即係妊娠當中係懷孕嘅時候，係因為咁咧有糖尿病嘅。咁好自然地，我生個 baby 之後咧就冇事噶啦。究竟呢一個睇法係是係非咧？嗱，咁一個正常咧，如果一個婦女咧生產完之後咧，佢個荷爾蒙去翻一個正常嘅水平咧，咁大部分咧嘅婦女咧，佢個血糖咧都回復翻一個正常嘅水平嘅。咁但係當然咧，家庭醫生咧亦都會咧幫妊娠婦女咧去做一啲抽血嘅檢查，當佢生完 B B 嗰陣時候，幾個禮拜之後會做一啲抽血嘅檢查，睇下究竟佢會唔會咧去變成演變成為二型糖尿病。因為剛才都講啦，如果你有妊娠糖尿病嘅話咧，會真係轉化成二型糖尿病，嗰個風險咧亦都係高啲嘅。但係妊娠糖尿病即係第三型嘅糖尿病咧，係暫時性嘅係嘛？係大部分都係暫時性。大部分即係會可能有機會轉化變咗對第二型嘅糖尿病。明白，係啦。因為其實糖尿病嘅人士咧，有九成啊都係二型嘅糖尿病。哇！咁犀利。係啊。第二個一啲大家會好多時候傳，即係傳喺我哋嘅社區裏面嘅一個睇法咧，就係話，糖尿病係一啲老人家先會有嘅一啲嘅病。咁我而家先廿幾歲，我中意飲 bubble tea 我就飲 bubble tea， 我中意去食漢堡包就係食漢堡包。我運動得就得啦，或者係我中意睇電腦熬夜都得嘅。咁所以我係無敵嘅，我係唔會喺呢段時間咧會有任何嘅糖尿病嘅問題嘅。咁究竟呢一種嘅睇法係是係非咧？嗱，咁其實咧。糖尿病已經再不是咧依個老人家的病嚟㗎啦，咁亦都研究顯示咧，二型嘅糖尿病有年輕化的趨勢。咁咧其實咧，有一張係加拿大，係我哋加拿大咧，衞生局咧都係成個加拿大咧都會知道有依個嘅加拿大糖尿病。風險評估的問卷，就是 Public Health Canada 認可的，是12條問題，它有不同的語言，有繁體，有簡體的，這12條問題就會通過去評估究竟那個人有多高風險會有患這個二型糖尿病。當然如果一個後生的，他那條問題年齡的問題當然不用加分啦，但是他也會去幫你看看你的體重啦，同埋個體重同埋個腰圍啦，咁同埋咧亦都係會睇下你嗰個飲食嗰有幾健康啦、習慣啦，有冇運動啊，有冇家族病史啊，有冇前期糖尿病噶、或者有冇試過有妊娠糖尿病啊？咁通過依啲問題咧，就會評估出咧個風險係屬於低啊、高啊或者係中嘅。咁而家庭醫生就可以根據佢評估出嚟嘅風險咧，就去作出咧唔同嘅幾時應該做一個嘅身體檢查啦，幾時做一個嘅驗血報告嘅。咁 Queenie， 我想知道呢一種嘅風險評估嘅評核咧，我哋可以點樣去做啊？我哋去邊度先揾到呢份問卷？而填咗之後交俾邊個啊？會唔會有啲喺我哋家庭醫生嗰度都就會攞到嘅咧？咁有啲家庭醫生係有依一個問卷可以做啦。咁如果有啲人士係擔心嘅，咁就可以咧。
去呢個加拿大糖尿病協會啦，即係 diabetes.ca 咧嗰度咧就有呢個問卷可以做到嘅。咁佢有唔同嘅語言啦，可以喺網上嘅，係網上邊嘅。咁如果有啲同學話啊，真係有擔心喎，究竟我會唔會有呢個二型糖尿病咧？咁亦都可以參加我哋嗰個預防慢性疾病嗰個課程。咁我哋喺個課程入邊咧都會同大家一齊做呢個風險評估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咧花好多嘅時間喺電視機或者電腦面前，平時嘅生活嘅飲食習慣咧，亦都唔係好特別注意到，亦都唔係特別太多嘅運動啊等等嘅時候咧，可能亦都係最好咧可以去一去呢個網上能夠睇到呢一個嘅問卷調查，至少俾自己有個心安理得咧，就知道我嘅風險會唔會高嘅。嗰個網址係乜嘢啊？嗰個嘅 URL 係乜嘢啊？係 www.diabetes.ca 嘅。www.diabetes.ca 好，我哋再睇多一條咧，就係講關於我哋社區當中睇嘢糖尿病嘅一啲嘅睇法啦。有啲人就其實我哋啱啱都講過噶啦。如果我有少少係糖尿病前期嘅，咁我淨係將我哋嘅即係糖或者糖分咧嚟到 cut 咗，又或者係將呢個粥粉麵飯嚟到好小心嚟到去 cut 咗，然後跟住食多啲有高纖維嘅食品蔬菜，咁係唔係就可以喺前期嘅時候已經可以逆轉到嚟到去讓佢停咗喺度嘅咧？即係換句話講。在前期的話是不是還可以救到的呢？沒錯，在前期的時候呢，還是在前期的時候呢，通過一個好的飲食習慣啦，做多些運動啦，是的確呢可以將這個呢去逆轉的。但是如果當在前期的糖尿病前期的時候又不去理它啦，慢慢就演變成真正的二型糖尿病呢，到那時候呢就沒得逆轉的了。有些朋友如果他是太忙的，也都沒什麼心機去填一份那麼長的問卷，只是純粹由自己的身體來看的時候，覺得譬如說我父母又沒有遺傳，我自己本身吃東西相對來說小心，尤其是我是一個很瘦的人，所以我憑這幾樣東西，我自己覺得我自己的糖尿病風險就低了。究竟這個看法是是是非呢？應該也不一定的，因為其實呢，譬如說這個風險評估呢，都會呢去看看你有沒有高血壓啦，還有呢，因為我們是中國人，始終呢中國人這個的種族呢是真的比其他種族呢那個患二型糖尿病的風險是高很多的，所以呢我們都會建議大家呢是做一做這個的風險評估，就看看呢究竟是不是屬於較高風險的那一班咯。如果是的話呢，就應該呢要跟家庭醫生呢去多一點去跟進他自己的病情，或者參加我們的不同的課程咯。所謂病向淺中醫啦，亦都係我哋今日嘅呢個發展得咁快嘅社會裏面咧，我哋人嘅生活習慣啊等等咧，都改變得好犀利，同以前咧好唔同噶啦。所以大家都係要小心一啲，留意自己嘅飲食習慣，留意自己嘅健康，或者係去糖尿病協會，又或者係園外衞生局參加多啲好似啱啱 Queenie 同我哋介紹嘅呢啲嘅班，小心自己嘅身體。我諗呢個都係微妙嘅。喺今時今日咧，始終都係一個長遠嘅疾病，對我哋人嘅影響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今日咧，我哋再一次多謝 Queenie Lau 喺我哋當中咧，嚟到同我哋介紹、回答我哋咁多關於糖尿病嘅問題。咁下次我哋周一長談，再同大家去傾另一個嘅話題啊。拜拜。